聽住呢單嘢講起，我就一肚火。同阿西拍檔10年，諗住今次醒目咗。大家裝修新屋，搵個老友介紹個師傅，話平到笑係世界一半，聽落真係舒服。點知係衰運嘅開始，係噩夢嘅開端。嗰個師傅收錢快到持續閃電串串，材料加錢，裝修變咗亂撞缸。3個月過去，間屋仲係爛地1萬咁樣。裝修見真情，偶緣見人情，間屋搞成咁，到底係乜嘢名？電箱亂咁卜流水，流到勁，一場裝修災難搞到我哋心驚驚。亞西間屋最慘，電漿駁到亂晒龍，開燈就停電，廁所漏水變水龍，天花板條裂縫似條河咁滴水落嚟，大門自動彈開，仲以為係鬼嚟，我自己都唔好過4個月先搵人救火。搵木工搵油漆，搞到我頭髮白咗幾多，仆街晒執爛攤，搞到人乾咁款，以為執得差唔多，點知仲有單大嘢要算。亞西有1晚悶悶地去新屋度瞓，喺個仔間房煙駁煙，係咁食係咁噴，頭暈眼花，仲攞支可樂灌落喉嚨，點知胃抽筋噴到成長身蟲，變咗嘔吐博物館。去遠晒坐的士走，打電話俾我，醒到沙晒話喺我個仔張床度嘔咗。我本來擔心佢聽完即刻貨都嚟買，我丟你唔好意思啊你呢鋪真係大牌。隔咗1日佢會幾千蚊叫清潔公司執，但我心入面始終係有條刺喺度刮。新屋未住過，俾你嘔到咁狼狽，見面有隔膜，呢段兄弟情變到好有味。裝修見真情，偶緣見人情，間屋搞成咁，到底係乜嘢名？電箱亂咁煲流水，流到勁，一場裝修災難搞到我哋心驚驚。幾千蚊清潔費買唔返我個心，兄弟有夾膜講起都係恨。裝修見真情，偶緣見人情，你真係嘔得好撚有型。